主講醫生咧就係劉醫生 Dr. Brenda Lau。劉醫生咧喺 BC 省從事痛症、麻醉、藥理等方面嘅學科工作咧超過20年㗎啦，經驗十分豐富。佢亦都係痛症學方面嘅權威人士，既是痛症專業組織嘅骨幹分子，亦都兼任 BC 大學教導痛症學科嘅導師。咁咧，我哋今日好榮幸請到佢喺百忙中咧係抽時間嚟同我哋演講。希望一陣間大家係靜心聽講。聽完之後有問題係留翻喺最後嗰個環節咧，係問一問劉醫生。好多謝你Angela 同埋 Monica 咁好個開始個 introduction。我好多謝陳醫生可以同我一齊，曾醫生同我一齊為我，因為呢個講落啊，因為我個中文都係半桶水。半桶水我教佢點講。係啊，個半桶水，所以佢幫我解釋嗰啲抗議，因為啲抗議好重要，所以多謝陳醫生。曾醫生。So 今日我嘅目的大部分係集中教你點樣建立你個肌肉同埋你個骨骼，因為如果你 focus 你集中建立你個肌肉同埋個骨骼，你會影響全身個健康嘅，呢個好重要嘅。唔使我翻譯啦，你講咗啦嘛。So 呢個好多人以為咧，我做運動就做運動啫，就係啲肌肉會強壯啲，啲骨骼會強壯啲啫。其實咧，如果你做呢啲咁嘅事咧，你做運動咧，你個人嘅整個身體會健康嘅。咁咧你就會，所以我哋好推廣人哋做運動嘅。我哋唔好再翻譯啦，咪冇晒啲時候噶啦。你繼續用中文講啦。我想有呢3個問題，你諗下，你自己對你自己回答，你唔使話俾我聽。Are you sitting less than 4 hours a day？ 你有冇每日坐多過4個鐘頭啊？ Are you 唔係話繼續4，即係你坐低行下坐低行，加埋你每日有冇坐多過4個鐘頭？你唔使話俾我哋知，你自己知就得啦。Are you lifting heavy？ 你有冇帶過重嘅嘢？你唔係淨係啲重嘅嘢唔帶啦，淨係帶啲輕嘅嘢。有啲重嘅嘢咧，你都要定下，因為呢個又係鍛鍊你嘅身體同埋嘅肌肉嘅關係。Are you eating enough protein to make muscle and bone？ 你食物裏邊有冇足夠嘅蛋白質嚟到同埋纖維嚟到令到你嘅身體增加體重、增加啲骨骼血脂同埋健康？所以我想好 emphasize 呢個最重要嘅問題。佢想有一個 slide 咁樣。OK，that's OK。So 呢個成個講落係2 part， 一個 part 係我哋講個痛症嘅問題，點樣痛症點樣整出嚟？點解會有痛？呢個痛係點嚟嘅咧？唔係淨係你因為整傷個身體，唔係淨係你，因為其實嗰個痛症咧可以講好。點解我會痛咧？係好複雜，亦都係好簡單。我哋想今日咧就用簡單嘅方法話俾你知點解我哋會痛，點解你哋會痛，唔係我哋會痛，係你哋會痛。同埋咧，你應該點做嚟到將你嘅痛症減低，將你個同埋可以減低到冇添嘅。如果你唔信咧，你聽下。就第一個 part 係咁樣，我哋知道好多時我個親屬個醫務所就好多嗰啲痛症嘅，有生癌嗰啲痛症，有做手術嗰啲痛症，或者背脊痛，或者頭痛，好多痛症嘅，係咪啊？陳醫生，好多醫生，即係我相信呢度都好多人有唔同嘅痛
地方痛啦嚇，有唔同嘅痛法啦，亦都唔同痛嘅程度啦嚇，所以你知道呢度聽下嘢啫嚇，但係咧，我希望咧你聽完之後咧唔會覺得你嚟錯咗。但係我哋知道嗰啲痛唔可以 separate 個成身嗰啲健康嗰啲問題嘅。因為如果你都唔使我哋講啦，但我哋明白，因為我哋係處理啲病人嘅痛嘅。如果你有痛咧，除咗你要痛之外咧，第一咧你又個心情唔好啦，第二咧就攰啦，第三咧就乜都唔想做啦，第四咧連屋企人都唔傾偈啦，第二咧如果人哋請你飲茶，你有時都唔去啦，所以咧好多事嘅。有一個痛咧唔係淨係痛咁簡單，個痛咧會引起到你成個人嘅生活質素啊，同埋你個身體嘅健康問題。But this slide 我用英文講 because this slide is diabetes, heart disease, liver problems, cholesterol, hypertension, whole bunch of things is a problem with the health. But when we make muscle and bone, it changes all the health. 佢頭先講嗰個好重要，佢話咧有痛嘅人咧，有時咧就因為你對呢個痛嘅反應啊，你就會引起你有糖尿病啊，同埋呢個高血壓啊，同埋膽固醇增加，呢啲咁嘅問題有時會一齊會嚟嘅。但係咧，如果你增強你嘅肌肉嘅健康，同埋增強你骨骼嘅健康，咁咧你做呢啲咁嘅事咧，就會減低或者冇咗添。係，我哋會解釋。So 我 take 一個 example， 背脊痛係好 common， 好多人有呢啲背脊痛喺呢度，或者個背脊痛喺個 pat pat 嗰度，或者個背脊痛喺個 pat pat 同埋個腳，係咪好 common 㗎？好多人係咁樣㗎，係咪？所以聽我講啦，你講完啦。但係如果係睇一個背脊痛，我哋做醫生嗰陣時係睇下你個肌肉或者個骨質或者個 ligaments 或者好深嗰啲肌肉。但係我哋都睇到，或者你個食物、你個抵抗力、你個心臟，好多嘢要影響嗰個背脊痛嘅。即係如果你有背脊痛或者其他地方痛咧，我哋做醫生咧做檢查你嘅時候咧，我哋要同你全身檢查嘅，仲要睇下你其他嘅系統有冇問題，就唔係淨係睇住你個背脊嘅。所以我哋醫生咧其實最緊要咧嚟到咧就係坐低問下你有乜問題，你要好好地話俾你個醫生聽有乜問題，醫生又問下你有乜嘢擔心，然後咧仲要同你睇下做檢查下你個身體其他系統有冇問題，因為咧痛會引起其他系統有問題，或者其他問題系統有問題會引起痛，所以我哋要搞清楚。所以個痛係三樣嘢嘅，個痛都係三樣嘢。一樣係個叫 nociceptive pain， 所以英文係 nociceptive pain， 你或者你 cut 咗你個皮膚，呢個係個 nociceptive pain 喺個身落嚟，但係呢個係個身體，呢個個心理，誒呢個係你掛住乜嘢？呢個 suffering。其實中文咧就係第一咧你嘅心情啊，第二咧就係你嘅身體邊度痛邊度受傷或者冇受傷，第三咧就係你對呢個痛啊嘅感覺係點樣？你個心理咧就唔係話你對痛嘅感覺，個心理咧就係你嗰陣時諗緊乜嘢。譬如好似你個手指痛，死啦我又唔做吉嘢啦，或者死啦我又煮唔到飯啦，呢個就係你嘅心理問題。你個痛到幾多咧？呢個就係你嘅對痛嘅感覺問題。同埋咧你痛成點咧？哇！我而家好痛啊！而家好似火燒咁痛啊！嗰啲係你嘅感覺。所以你個反應會影響個痛，你個痛影響你反應。So 我同意你講，我好似好叻咁喎。所以我知道，如果你要我哋醫生同你解決個問題，有時我哋冇嗰啲 answers， 冇嗰啲解決嘅。所以咧，我哋醫生有時咧
醫生要同你講嘅嘢咧，你以為咧醫生唔知講乜嘢，所以你要慢慢聽。其實不過有時好多人而家都係話啲醫生冇時候同我講嘢啦，但係咧，如果係好嘅醫生咧，佢會同你講嘅。就算有時咧，我就係教病人咧，如果你醫生冇解釋清楚，你唔好走，坐喺度啊。咁佢唔能夠抬你起身㗎嘛嗱，好多醫生憎我㗎。但係呢個 slide 我想再 emphasize，所以我用英文 emphasize。雖然你有個 nose-septic pain， 你有受傷，所以 injury 嗰陣時 ，of course 你用個醫生，我哋有用 MRI、用 CT scan、用好多嘢要檢查。但係有時係檢查之後 OK， 冇嗰啲好大問題，但係都要有嗰個痛症。嗰個痛症而家係淨係個神經個問題，同埋嗰個 emotional 同埋個 suffering。So 我哋要三樣嘢要 include the understanding and changing of the pain。嗱，我改變佢我頭先同你哋講過啦。有一個人咧，佢俾個幻燈片我睇 ，X 光片我睇，佢個膝頭哥咧有退化性嘅變化，咁咧佢就痛，但係嗰個退化嘅變化咧唔係痛嘅主要原因，因為咧嗰個人我相信咧佢個膝頭哥咧唔係成日痛嘅，但係嗰個 X 光片嘅變化咧就成日都喺度噶嘛。咁點解就算佢成日痛咧，佢程度都唔係有時咁痛，有時痛少啲嘅。咁點解咧？因為其他因素會影響啊嘛。因為嗰個變化 X 光嘅變化係成日都喺度噶，係嘛？所以咧其他因素咧係影響你嘅痛。So 第一，我哋用好多嘢檢查。如果今日嗰啲檢查都冇咩好大問題，我哋要第一開始個focus 嗰個肌肉同埋嗰個骨膜。好多時咧就係話你有痛啦，咁你就睇醫生啦。咁醫生就話好啦，我哋照個 X 光啦，X 光翻嚟冇事喎。咁但係我仲痛喎。咁我做個 MRI 啦 ，MRI 翻嚟又冇事喎，我仲痛喎。做個 CT scan 咁結果咧，其實咁樣越做咧，你就越擔心，越擔心你就越痛啦。係，所以呢兩個方法都係好重要。We have to pay attention to the mind, because if we don't control the emotion and the mind response, everything spirals worse and gets worse, even though there's nothing on the CT and MRI. 佢其實就話咧，你係主角，其他所有原因咧係完全係你對佢嘅反應。呢個係你樣樣都係你做嘅，樣樣都係你做嘅。咁我哋咧就會慢慢解釋俾你聽，你點樣去做。痛症好似嗰個老虎啊，哇，好犀利有時。但係犀利嗰陣時，我哋唔好忘記 ，we don't want to forget， 唔好忘記啊。應該 connection with family、家庭、friends， 應該個 even 集中 build your future，make your daily purpose，make a structure and routine。Always invest in your own learning and continuous, and then also, what can I control right now? Even including 深呼吸氣呢啲 actions，呢啲活動 make a difference with your mind's actions for the pain。佢就話咧，就係如果你有痛咧，好多人咧，我痛啦，咁點咧？咁咧所以我哋今日講嚟講去，我同佢講就係。完全係你自己嘅事，你有痛咧，你唔好擔心，你就話我應該點樣去做，去減低我嘅痛，或者解決我嘅痛。咁呢啲要做嘅嘢咧，你就要考慮下，你係唔係增強你嘅嘅肌肉嘅能力保持你嘅骨骼健康同埋你嘅心情係點樣其實我而家提早一步講啦，完全係你個大腦嘅問題完全係你個大腦問題，你要點樣話俾你個大腦聽？原來個大腦就聽你講嘅。
但係你點樣聽佢？點樣話俾佢聽咧？我哋會話俾佢聽點樣話俾佢知。如果你話俾佢知，個大腦咧就知道點樣反應啦。所以阿曾生咁樣講，我點樣控制？你控制可以控制自己個抵抗力，自己控制個大腦，自己控制你個翻譯，right？你個翻譯。嗱，我舉個例，呢度做男人做女人，你就男人做個爸爸啦，女人做個媽媽啦。如果你有個細路哥5、6歲嘅，佢跌親，咁你去扶起佢嘅時候咧，嗰個細路哥咧就睇你嘅面色啦。如果你唔知咁嘅時候，個細路哥就好驚喊。如果你繼續冇所謂嘅，個細路哥就冇咁喊啦。我相信你都做啦，冇事嘅咁，瞓下就得啦咁。個細路哥唔喊㗎嘛。呢個就係你對佢大腦嘅表現啦。如果你一講到佢大腦話，佢危險喎呢個事，咁你咪即刻就痛啦，唔好做呢樣，唔好做嗰樣。係解釋啱啊。係，所以呢啲嘢好重要，可以自己控制。呢個成個健康嘅控制係咁樣嘅 ，shield 好容易嘅 ，SHIELD，S 係個瞓覺個好嘅瞓覺。H 係個 handling stress， 你自己個好敏感個辛苦 stress reaction。你受到壓力嘅時候。壓力時候，因為你爆出嚟，如果好大壓力爆出嚟，呢個影響你個自己嘅抵抗力。I interactions 係自己個好個朋友有家庭，呢個 interactions 係最重要嘅。E exercise 係個運動，但係乜嘢個運動，我哋會再講出嚟。L learning 你每日 learning 學，好幫你個大腦學啲新嘅嘢。學啲新嘅嘢。好似你話咁，我學乜嘢？其實你乜嘢都可以學㗎。可以學下煮飯，煮啲靚嘢俾你先生食，或者學下點樣對你太太好啲，呢啲嘢都可以學㗎。And then D 係個 diet 你食物，所以你或者會問我點解我要咁樣講呢啲嘢？我哋而家講緊個痛症 ，Why are we even talking about this？ 如果我哋講緊 pain control，and 因為 all of this 係個成身個健康，成身個健康係影響個腦嘅，個腦係個 major processing 嗰個 pain，and 曾醫生幫我哋解釋個概念。個概念咧就係我哋點解要做啲咁嘅嘢咧？就係因為如果你要解決呢個痛嘅問題咧，係你自己嘅事，係你自己去做，醫生唔能夠替你做，醫生只可以教你點做，但係要做嘅係呢啲嘢。咁呢啲嘢邊個同你做啊？邊個同你做啊？你太太同你做啊？你先生同你做啊？定係你自己做啊？自己。你自己你要自己做咧，你一定要立志喎，你要決定去做喎。如果你唔決定咧，你志不立咧就事不成啊嘛。你明啊？咁啦，我拋下書包啦。仲有咧，你立咗志之後咧，你就一定要繼續去做啦。就只問耕耘，就唔好問收穫啦。雖然你立咗志，你有個收穫啦，但係你做緊嘢嘅時候咧，你就要向住增加你嘅收穫，唔係話我有冇收穫到，有冇收穫到，係咁繼續做就得啦。So 兩個活動最重要，好多醫生都唔話俾病人聽，因為佢要自己都唔做嘅有時，所以。唔係有時啊，好多時啊。好多時，所以我好多謝阿曾醫生咁樣，因為我哋10幾年都喺個真室一齊做嘢，我哋知道呢啲好困難嗰啲痛症點樣解決嘅。我哋唔係淨病人知，我哋自己都知道。exactly 自己知道自己做，係。So 第一知道啲痛法啊。第一，你要 changing how you move，changing 你個。點樣你要喐法 ？OK，so 呢個係我媽咪，媽咪今年係77歲，差唔多78歲，佢好似50幾歲。但係你知道呢度有好多位係超過90歲。超過90歲，哇！我話俾你聽係邊個？得唔係你嚇都係嚇親。好啊，超過90歲。但係我哋知道 fact number one。
越嚟越老，超過30歲，我哋 breaking more than making 嗰啲 muscles。其實我哋咧個人自己好叻嘅，你邊度有傷害咧，我哋自己會維修翻嘅。咁但係你超過30歲以後咧，你每日塞嘅肌肉咧，佢會補，但係佢補嘅肌肉唔夠塞嘅肌肉多。所以慢慢你老咗之後咧，你就會覺得你啲肉瘦咗啊，啲肌肉冇咗啊，又冇咁有力啦。咁其實呢個咧，第一咧就因為你老啦，第二咧就因為你冇好好去維修。你冇9時拎架車去換下油啊，咁你就所以架車咪越嚟冇事。但係如果你將架車去換下油啊，又做下嗰樣咧，架車可以用20年、30年嘅。呢幾年我哋知道呢個 fact， 超過30歲嗰陣時，我哋好容易蝕咗嗰啲肌肉嘅。所以如果我哋冇舉重、冇做嗰啲好重啲運動，好容易你又攰，又好弱，好似唔得力、唔夠力嗰啲嘢咯。所以呢個 basic 呢個slide，this slide shows basic。你唔使 memorize， 因為我有一張紙前邊你可以拎翻去，可以study， 可以又再睇下。但係 also 呢個 video 我哋整咗一個 video， 又再你可以又學咗嗰個 principles。你個概念係咁樣 ，any movement is better than sitting。如果坐喺度超過4個鐘頭，每日24小時超過4個鐘頭。冇晒嘅，呢個 core 冇晒 strength，no strength。所以咧，你就唔可以每日咧就唔可以坐超過4個鐘頭，就更加唔好成日坐喺度坐4個鐘頭添。因為如果你坐多嗰陣咧，你起身嘅時候你都知道啦，你隻腳軟㗎嘛，同埋咧你起身嘅時候咧，或者要扶下隻腳起身嘅。所以咧，你坐下咧，就算你坐下聽緊嘢咧，睇緊電視咧。你都要企起身一陣，或者踏下隻腳。如果你唔穩陣嘅話，扶住你踏下隻腳，一定要喐。好多時我哋冇或者運動好多，所以如果你開始運動，希望我哋聽到呢個講台，你會開始有運動。如果你開始運動，你要 progressive loading。progressive loading 係慢慢少少，慢慢，因為你唔想受傷。佢其實亦都呢個係好重要咧，就係、如果你我而家開始做運動啦，因為你冇做運動好耐，所以你開始咧就應該係唔好做咁多，做適當嘅運動。但係咧，你呢個適當嘅運動係嗰個時候啫喎，你做咗1、2個禮拜之後咧，你可以增加，慢慢增加，所以咧就慢慢咧你個身體就越嚟越健康啦，你嘅心情咧就越嚟越好啦，好重要啊！你嘅身體越嚟越健康，識身體就好啦，因為你做咗運動，啲肌肉骨骼都強壯咗。第二嗰啲抗炎，你要 measure。To measure 第一 and then progress over 1月、3月、幾個月。Really, I recommend get a notebook, start measure some few measures even。幾多嗰啲 sit stand， 或者幾個 hang time。或者你點咁多嗰啲 push-ups， 有啲少少嗰啲 measure 係好重要，因為你見到個 progress over time. So if you measure over time, you do progressive loading, you will see the strength increasing over time. 嗱，咁我又講翻頭先嗰句，只問耕耘不忘收穫啦。咁咧你就係咁做運動，你嘅目的咧就唔係話我而家係咪進步到我要達到㗎嘛？而家你就話我今個禮拜係咪好過上個禮拜？然後下個禮拜咧，我下個禮拜係咪好過前2個禮拜？咁慢慢一步一步上去。Yeah, because many people tell me, they come into the clinic, they say, I've been walking a long time, doctor. 我做好多運動，我行路好多。And I ask them, 你幾時有轉變啊？你有冇轉變嗰個 routine 啊？你講幾年前我咁樣做。If you do an exercise more than 4 weeks, the body is used to it and does not have any progress after that. 嗱，我可唔可以舉我自己嘅例？我咧有好多年
大概係5、6年前啦，我都係發覺過自己啦。如果我行路啊5分鐘咧，我就好痛啦，呢度會好痛。咁就揾醫生啦，醫生就教我做運動啦。咁啊做運動就簡單啦，但係要做運動就難啦，你明我意思嘛？因為我知道點做啊，但係即係使乜做啊？聽日至做啦，或者下晝至做啦。咁咧收尾而家我發現咧，我做咗運動啦，同埋第二咧，我而家學咗行路嘅方法咧。第一，你一定要伸直條腰，個頭一定要往前邊，唔係頭耷耷，唔係咁行，係咁行。同埋咧係要提起隻腳。嗱，我而家行路咧，我朝頭早同我太太我喺 Richmond 住嘅，我可以去個低啊，個水壩個水嗰度咧行40分鐘，唔使坐低啊！用我自己做例啦啊！所以呢個唔係唔可以做嘅，係你做唔做啊？仲有我就又要拋個書包咧。如果你知道而唔做咧，你等於唔知道，你明唔明啊？你知道去做，你做又唔效，唔好好地做咧，等於冇做。So, thank you. OK. 有4個活動好重要，每個禮拜你開始加一個，每個有啲運動。F 係個靈活症活動度呢個活動。So F 係 flexibility, footwork, full spine， 靈活症個腳部同埋個脊椎健康。A 係 aerobic 係帶氧，帶氧，即係增加你嘅心跳。係，呢個係個心臟健康。C 係 carrying capacity， 呢個係好重要，呢個係個力量。E equilibrium 係平衡，係平衡啊，穩唔穩陣？穩唔穩陣。So 呢四樣嘢，每個禮拜 even 每日啊開始練習，你會好快脆見到有進步嘅。For example， 如果你企喺度，或者你而家去買餸，而家等緊俾錢，你可以咁樣做。咁樣一隻腳落咁奇怪，但係你每次咁樣做，開始好容易，而家都冇問題。你咁樣，因為你每次你會 repeat， 佢喺度演嘢啊！練習，right？ 所以呢個膝頭哥啊，個好大風濕啊！我舊年唔可以行路咁樣，應該做手術嘅。我今年啊12月有練習。今年都有12月啦。上一年。好長我聽住佢講。Last 12 months， so 我 over 12月，我開始舉重，因為我都I don't believe it， 我都唔 believe 係咁樣可以解決。但係呢膝頭哥而家唔使做手術，但係你個 X 光嘅變化冇改變到喎。冇改變，我冇打針，冇做手術。但係舊年啊24年嗰時唔可以咁樣 backwards 行路，好痛，因為我以前走咗嗰啲馬拉松，走咗好耐，但係冇人話俾我聽要舉重。所以我過咗30歲嗰陣時，我開始嗰啲肌肉弱，嗰啲冇咁多肌肉，又痛又唔想行路，就不20幾年之後50幾歲而家冇晒，唔係夠肉 ，and then 我開始舉重咁樣，而家係真係好I don't even believe it myself。但係我話俾我其他嗰啲病人，你要真係要舉重，所以而家唔使做手術。我想問下你哋而家你哋除褲嘅時候，唔係而家除唔好。而家你除褲嘅時候，你可唔可以一隻腳嚟除咧？我相信好多人唔得，好多人咧要
扶住扶住啊嚟除啊。所以咧，如果你要扶住嚟除或者挨住埲牆嚟除咧，你就知道你已經開始唔得啦。係唔該你咧開始要做嘢啦，係。因為你仲有好多年噶嘛。So let's start one at a time. F 靈活度係咪？靈活度有係靈活度。呢個係我爸爸，爸爸今年差唔多80歲嘅今日。今年呢個係係啊，爸爸同媽媽喺呢度，我係好多謝佢咁多 support 咁多年，但係我利用佢個 example， 因為佢都唔係嗰啲athlete 佢唔係中意做運動嘅人，打波人唔係中意運動嗰啲人，但係開始 最近啊開始做嗰啲 lifting hanging 呢個 example 嗰啲 hang time 嗰個手瓜同埋個大髀肌肉越有力量越好過健康。佢即係用佢父母做標準啦，嚇！佢哋因為佢哋開始做運動啦，或者做佢頭先影出嚟嘅運動咧，佢哋嘅身體健康咗好多，同埋有力。點解咧？因為佢啲肌肉強壯咗，啲肌肉增加咗，啲骨骼強壯咗，所以做運動好重要。但我有一個問題喎，劉醫生，係嗰啲儀器冚唪唥都係好，我哋屋企冇嘅喎，咁我哋係咪要去揾健身室做咧？Well, first of all, Killarney 呢個 gym 真係好犀利。我行嚟呢個房，哇！呢個 Killarney Community Centre 又好犀利。喺 Monica 有好多咩？時常有好多咩 equipment？ 有咩 equipment 呢度？好多設備。好多設備咩都有啊，舉重即係呢啲都有。但係個健身室就喺呢度。但係劉醫生，我屋企冇啲咁嘅事喎。係。但係如果要我又去健身室做，又要俾錢喎，而且我而家又行路又唔方便，我唔去得喎喺屋企嘛。Exactly. So 喺屋企都可以做實，因為你想由少 exercise 由慢慢開始 ，right？ So 曾醫生你都喺屋企都有啲我舊時咧都係去community centre做嘅。咁咧就要俾錢啦，咁就老人家咧平啲嘅，你可以俾1年。但係咧去健身室做咧好多人，咁尤其是嗰個 COVID 嘅時候，咁你就又要戴住口罩，又要洗手，又要抹儀器，咁收尾落嚟係算咯，我自己喺屋企諗下點做。咁我而家喺屋企咧就建立咗一個方法做。So this is one example. F, right？ 靈活性同埋嗰個腳部同埋嗰個脊椎健康。因為我媽咪喺屋企都係 bridge，right？ 有好多方法，好多 exercise 可以喺屋企做。Next slide, please. 所以咧唔好話，我又唔去做，我唔做運動做，因為我唔想去健身室做。你屋企都可以做㗎，係問題就係你做唔做啫。Then next one. Then A 呢個係個心臟健康。Even 你 walk upstairs 行路咁樣，或者喺屋企 up and down 嗰啲 steps，right？ 用快啲或者耐啲，好多嘢開始可以做喺屋企。其實上落樓梯係最好嘅，因為你仲可以扶手，或者你可以挨住埲牆，所以你就唔會跌。如果老人家有時你平衡得唔好，你上落樓梯有時跌到，喺樓梯跌就好大麻煩，因為佢咁落落去，所以咧就我咧就係上落樓梯，因為我上嚟可以扶住啊嘛，同埋咧我綁住埲牆，咁咧就要上落樓梯唔係要快，亦係要幾多級，唔係要幾快。Exactly. Next one, please. 有個 C 係個力量。So 力量唔使用嗰啲 machines， 如果你有嗰啲 machines 係好好，但係如果你冇 machines 或者有啲好重嘅波，或者你出嚟咧，可唔可以啊？係，好。我可唔可以演藝嘢？係，好。
So at home 你可以買啲或者嗰啲波仔嗰啲或者 weights。周醫生有呢啲係啊，李小龍。So Dr. Sang is bringing out examples of equipment. 有一個波可以咁做，可以咁做，可以咁做嚇。如果我依個係2個 kilogram， 你可以買個重啲嘅。呢個波咧好安全，你跌落地都唔會整親腳㗎。如果用啞鈴咧，就可能整親。所以呢個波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呢個咧，我喺屋企咧就唔係用呢樣貴嘅。我係有條繩，但係我咧就咁。呢個咧係全身運動嚟嘅，因為你搭住馬啊嘛。呢個又好安全嘅，你唔會跌嘅。我係用條繩，但係我要帶唔到條繩嚟啦，就帶呢個嚟。呢個運動嗰個膊頭有個頸，有成個 torso 呢個 core， 因為咁樣用力用多啲力，個成身要用力嘅，所以越重越嗰啲 ropes 越多啲成身嘅，我會 show 俾你。嗱，呢個好簡單啫，你擺喺你邊度坐咧，你就擺喺佢坐嗰度附近。呢個重量可以調劑嘅，可以較難啲。咁我就係要呢3樣嘢，咁咧我就已經做咗全身運動。問題咧就係做唔做？咁你做唔做咧？我可唔可以講就最重要點樣至做咧？就你要養成習慣。你點樣要養成習慣咧？就係將呢個新嘅習慣咧建立喺同你已經有嘅習慣隔離。譬如你每日4點鐘去飲咖啡嘅，你已經習慣咗幾年啦。咁咧你就將你做運動嘅時候咧，係飲咖啡之前做咗次飲咖啡，咁你記得啦嘛。咁仲有咧，做咗次飲咖啡，做咗次食嘢咧，對運動嘅功能又增加喎。咁就留意會講啦。E 係個平衡好容易嘅，我都話每日都用一隻腳企喺度，好容易。Every day 你可以咁樣做，免費邊度都可以做。你越嚟越或者耐啲，或者你咁樣由 pointing 嗰個腳咁樣，或者你開始用你個手，或者你咁樣，你可以好多嘢開始用一隻腳企喺度。呢啲後生女啦，佢哋唔知道老人家嘅辛苦嘅。如果你咁做咧，我希望你唔好咁做。我唔係叫你唔做，但係唔好咁做，因為你咁做你會跌親。你企喺埲牆隔離咁做，咁你唔跌啊嘛？喂，我而家企緊，冇靠住嘢喎，唔錯㗎啦已經。So 呢個都係一個 example，right？ 你用嗰個就呢個我爸爸利用扶住少少，嗱佢又咁樣，佢又穩陣啦，穩實，好重要穩陣。但係唔好聽呢個後生女。No， 但係你also a surprise， 你開始如果你日都係咁樣，你會 OK challenge 咁樣，或者 challenge 咁樣少少，呢個係進步。冇錯啦。每次或者每個禮拜有少少，或者又多啲，或者今日係2秒，聽日後3秒，而家係10秒，或者係咁樣，就你會好似好容易見到個頭腦會反應嘅。持之以恆，識聽啦嘛？持之以恆。So finally， 第2個好大個活動，你可以做全部嗰啲
運動啊。但係如果我哋唔食夠，幫身整嗰啲肌肉、整嗰啲骨，完全都 also 冇用。我點樣轉變啊？如果你淨係做運動啦，當然要做啦，一定要做，即係唔係當然要做。但係如果你做運動唔補充你嘅食用咧，即係好似你開車唔加油，咁架車開下唔開得咧。所以咧，你一定係喺食用方面咧要注意。咁劉醫生會介紹你。And many people come to my clinic, doesn't matter how old. More than 30 years old, they start to eat less and less. Many reasons they eat less and less. But when they eat less and less, remember after age 30, you break more muscle than you make. So you eat less, you break more, you have less muscle, less bone. And then, and also 好弱. So this is the problem, is when we don't eat higher amounts, the body just loses the muscle and bone. 好多老人家都話啦，即係我老啦唔使食咁多啦，係嘛？咁啊好多仲有一件事咧，有人話我老啦唔使瞓咁多添。呢兩件事好麻煩，你又唔食咁多，又唔瞓咁多，你慢慢咧就越嚟越老啦。當然我哋個個都越嚟越老，但係唔係老成咁啊嘛。所以咧就一定要咁我點知道我食得啱唔啱啊？ So the first principle here, you have to know what is protein, fat, and fiber. 嗱，咁你食用裏面咧，你就一定要有足夠嘅蛋白質，足夠嘅纖維。我又唔知道咩叫蛋白質，咩叫纖維喎。So 蛋白質 for example 有魚有肉有啲蛋同埋嗰啲 beans 有好多 food 有咁樣嘅。That many people ask me, how much is enough? How much is what I need? 嗱，咁我又唔知道我要食幾多喎。So 食幾多係 1 gram per pound. So 你見到你自己個 let's say 100磅，你要起碼100個 gram。100個 gram， 100個公克係蛋白質，而家佢講咩蛋白質？蛋白質。So how much is 100個 gram？ 100個 gram 如果你 only let's say estimate 一個 fist，so 你攞實你自己個手咁樣，係自己個個都咁樣咧。係啊，整一個 fist。呢個 fist 你去大統華嗰陣時俾錢買嗰個魚啊，咁大係100個 gram， 但係個蛋白質20個 gram，OK？So 呢個你俾錢係100個 gram， 但係個蛋白質20個 gram，OK？So 如果你100磅，你要5次咁多，5個拳頭，明唔明白啊？人哋話 Oh my goodness， 哇咁多 exactly， 所以好多人唔食夠嗰啲蛋白質。Right？ 一日計啊，係啊，我講得啱，一日計。So 嗰個係個蛋白質 ，and then fiber。如果佢講頭先就要講蛋白質啦，而家講到纖維啦。係啊，纖維係 fiber， 唔係淨係食菜。For example， 如果食 let's say 生菜，唔係好多 fiber， 但係如果你食 let's say 麥皮 ，let's say raspberries， 嗰啲strawberries， 蘋果有。每個蘋果有5個 gram 嘅 fiber，so 每個人食幾多 fiber 啊？應該食幾多啊？知唔知道啊？食唔食幾多 ？OK， 唔知道 ，OK？ 起碼30、40個 gram，OK？ 40個 gram 嗰個8個蘋果啊 ，just that 8個蘋果。or 你食菜，你食麥皮，你食嗰啲 raspberries， 但係你要成日要諗下，因為呢個係幫助你個頭腦。同埋幫助你個細菌個入邊，細菌幫助係幫你個健康嘅。我想問你，咁誒炸薯條係咪 fiber 啊？炸薯條唔夠 fiber。我都好中意食炸薯條嘅。如果你食嗰個皮啊，嗰個番薯嗰個皮有 fiber， 但係入邊唔夠。嗰個淨係 carbohydrate 嚟㗎，唔夠 fiber 嘅。
所以你去麥當勞買炸薯條咧，你唔好以為你食咗 fibre， Exactly。因為麥當勞收晒嗰啲 fibre，因為個薯仔個皮佢要收晒啊嘛。所以個 first principles 你要睇下你食乜係咩食物。第二個 principle，especially 女人冇唔食嘅，女人更加冇唔食嘅。有啲人好多時，我唔食，即係我唔食早餐，我唔係好肚餓，我唔食早餐。女人而家我哋知道嗰啲化學，佢話女人 especially 你唔食早餐嗰陣時，好容易嗰啲肌肉化咗㗎，好容易，因為你自己個身體想 break down 個肌肉，整個肌肉 ，so that's the problem. No fasting for women。所以咧，男人都要食。男人都要食，但係男人個 physiology 唔同，男人個 physiology 唔會 break down the muscle so much like 但 women。係即係女人尤其是，因為講食嗰度女人一定要注意你嘅食。一日三餐，如果你以為我唔使食早餐，或者今日起身晏咗唔食，你唔食咧，你啲肌肉破壞咧，你就冇原料去俾佢回復翻。所以咧所以尤其是女人，但男人都要食啊，唔好以為男人唔使食啊。所以 the last slide here on the nutrition， 我哋知道個蛋白質 1 gram per pound， 我哋知道嗰個 fibre 40 grams， 起碼30個 gram，but 40 grams 仲好。但係呢個第二，好多人冇聽到有個 creatine， 呢個 supplement 叫 creatine。我唔知個英文係乜嘢，呢個係一種可以講係藥，係一種粉嚟嘅。或者有啲人將佢變成一粒糖，呢個咧係肌肉要增加肌肉咧，對增加肌肉嘅養分，呢個係增加肌肉要用佢嚟增加佢嘅質量嘅，所以咧就好多人咧，尤其是舉重啊、練大隻嗰啲咧，都食埋呢樣嘢嘅。係 ，and then recently the science shows not just for 肌肉頭腦啊。maintain 保護個頭腦，so that 冇痴呆性。This is so important。so 更加舉重同埋食嗰啲 creatine 同埋食嗰啲 fibre 呢三樣嘢好重要，預防嗰個痴呆性。呢個 creatine 你去藥房有得買嘅，藥房有得買嘅。你用支筆抄低啦 ，CREATINE。and then 呢個係淨係整骨，因為唔可以淨係食蛋白質，你要食維他命 D， 又食鈣質，又食好多嗰啲食鎂，就知道食 whole food 係最做好。炸嗰啲嘢差唔多冇nutrients。There's not enough nutrients。so 越 whole foods 越冇食炸嗰啲嘢係最好。咩意思㗎啲嘢？fried 炸半桶水。唔係我啲英文唔係，即係炸嘅嘢咧就可能冇個營養冇咁多，所以咧就最好就唔好食炸嘅嘢。炸嘅嘢咧就而且唔好食咁多，因為冇衞生。而且你煮嘅時候咧炸到成個廚房都有，同埋整親你個身體添有時。So 呢個 finale and one more there William one more yeah so just a summary 如果今日呢個講落我想問咁我唔知道我而家食緊嘅嘢啲蛋白質啊纖維質，咁我邊度問啊？Good so 或者你知道，如果你唔知道，你可以打電話811有好多議員，佢有個 nutritionist。811啊！如果你打電話去咧，就有個營養師答你。營養師。咁你唔使驚，你英文唔得喎，因為佢可以有人同你翻譯嘅。你用中文又得，你用馬拉文又得，佢會有人同你翻譯嘅。所以你可以問。咁咧，我嘅經驗咧，即係我同病人傾偈嘅時候，咁有時咧，呢個營養師咧，佢就比較冇咁仔細。咁你認為答得清楚咧，你唔使鬧佢又唔使乜，咁你第日再問啫嘛。咁第日去問嘅時候咧，就唔一定係嗰個營養師接班。811免費。
有好多議員係海費係我哋俾咗錢㗎啦，係非常之，我哋 taxpayer 俾咗錢嘅係啊。知啫。但係好多議員幫你翻譯。So 今日個講落係個 takeaway 係建立你個肌肉同埋骨骼，你會影響全身個健康。第二我哋知道有 FACE， 每個禮拜呢4座嗰啲活動係最重要 ，flexibility 靈活性 ，aerobic 嚟太陽，and 心臟力量同埋個平衡，嗰4樣嘢係最重要。個 health actions 俾你知道，瞓覺你個壓力，你個家庭、朋友、活動，你個頭腦同埋食物 ，and then finally 唔可以依賴食藥同埋做手術，唔可以依賴，佢哋唔可以做你要整嗰啲。其實你如果你有病咧，你有痛咧，你要睇醫生啦。醫生應該做嘅嘢咧，就你問詳細嘅病理檢查過你。如果佢發現佢可以醫你嘅咧，佢就勞醫。但係如果佢發現醫生同埋藥物做唔到嘅咧，佢就會教你點樣控制你啲病，點樣減低你啲病啦。咁咧就所以咧，醫生唔係冇用，但係醫生咧只可以做佢能夠做嘅嘢。但係喺痛苦方面咧，係你做嘅，只有你能夠做。你爸爸唔能夠同你做，媽媽唔能夠同你做，太太唔能夠同你做，工人唔能夠同你做，係你自己做。所以我覺得我哋今日講最重要咧，係你自己去做，係你自己去做，係你自己去做。So one more thing， 我 show 俾係呢個係陳先生。呢個嗰啲 battle ropes， 或者你介紹你自己一個禮拜你做乜嘢？我頭先係用啲棍嚟，我頭先係用呢個棍嚟，即係用呢個棍嚟咁做啊嘛。但係我屋企咧係用條繩，嘅時候咧，我仲要踎低嘅時候咧，因為我拉住條繩咧，啲腳要出嚟，咁我做咧手臂、前臂、上臂同埋呢個胸部肉、腳力同腰骨力，樣樣都做晒啦。嗰條繩咧重量咧你可以買嘅，即係你可以買條重繩，買條輕繩，但係起初咧買條輕繩，條繩唔係好貴嘅咋。但係問題咧就係你屋企要有地方，因為嗰條繩幾長下嘅，要有地方。我好彩啦，屋企後院咧有啲地方，咁咧就好有幫助，好有幫助。或者醫生你可以解釋星期一至到星期我咧就去每個禮拜一同禮拜四咧，我做打乒乓添。打乒乓好有運動喎，因為打乒乓咧，第一咧就你要鍛鍊你嘅反應，個波點嚟點樣就咁，然後咧打乒乓唔係企喺度咁嚟打呢個步。我哋咧就有一班老人家，個個都超過80歲㗎啦。咁我哋兩人雙打，每次打10分鐘，然後咧就有休息輪流擦。咁我哋大概打2-3個鐘頭，咁一個禮拜2次，好夠運動，同埋可以練習你嘅反應。咁咧仲有咧，每個禮拜4同禮拜2，總之我唔打乒乓嗰日咧，我一個禮拜大概做3次嗰條繩，做3次嗰條繩。咁我做完條繩咧，我通常咧就飲杯牛奶，食一啲 high protein 嘅 cereal，然後咧蛋白質，蛋白質，加蛋白質，嗰牛奶有蛋白質啦。咁然後咧又飲啲水，做完運動就好，一定要飲水添。咁嗱，仲有咧就做完運動要食嘢，要增加蛋白質嘅時間就好重要啦。嗱，你講啦，你呢一個我。So for women, really we want within 1 hour 你做運動嗰時，女人
1個鐘頭你要食，因為女人個 physiology， 如果你唔俾嗰啲鈣質，俾嗰啲蛋白質，嗰個 physiology 個頭腦話哦，或者佢冇嘢食 ，so break down，they will break down the muscle。So that's 1 hour for 你冇 women。嘢俾我食喎，咁我就破壞啲肌肉。破壞個肌肉。Men 有6個鐘頭，女人1個鐘頭，所以好短時間。所以你做運動你要食。我容易食嗰啲係嗰啲 protein shakes，有時我冇時間，OK 整一個 protein shake 飲咗佢 ，and then within 1 hour 食咗。喂，即係做完先食啦，定係唔係食完 Before and after，so 要之前同埋之後。明啦嘛？最大進步。所以其實你今日聽到嘅嘢咧，我希望你都記得，但係佢會發出一個參考呢個字條俾你啦。咁咧你翻去咧詳細睇下，咁咧就唔係睇完就算喎，睇完就去做，做完咧就要有計劃咁做。And then regular。如果係淨係一個禮拜係1次，下個禮拜2次唔得，你要每個禮拜或者2次 每個星期1、星期4、星期1、星期3、星期5 doesn't matter。Every week is regular 係咁樣 make the stimulus。自己設立一個計劃，就一定你知道你要做乜嘢啦，咁你設立一個計劃，咁之後咧就照住個計劃嚟做啦。一路一步一步咁進步，照住佢計劃嚟做。志不立就事不成，因為你其實你呢世人到而家遇多過幾多次困難有幾多次艱難，你都克服咗啦嘛。而家嘅困難你咪可以克服㗎，因為你以前嘅困難你都克服咗啦嘛。但係你而家嘅困難咧，你唔係自己去克服，你去揾醫生同你克服。我呢度就搞錯咗啫嘛。我講完啦，冇晒啦我都係講完嘅，我都係講完。多謝你，多謝你。係。剛才部分咧營養嗰部分咧，第一就係 protein 蛋白質，第二就係纖維，第三係 fat oil。我想知道我哋要食幾多？On average，好 simple，1/3、1/3、1/3。So 嗰啲肥油你要特別嗰啲肥油 ，like for example avocado 係牛油果 ，thank you。牛油果 ，or for example olive oil， 因為好多人話我淨係食肥油、肥豬油，no good， 其實個係個心臟病個問題。So 但係唔好唔食油，因為你要油，嗰啲細胞細胞都要嗰啲肥。So if you think 1/3、1/3、1/3 蛋白質 1/3 fibre、1/3 fat 呢個 OK。好似食 yogurt 係 1/3、1/3、1/3係咁樣。想唔想解釋多啲啊？明白。so 1/3。即係你食嗰樣嘢，你今日食嘅嘢1/3呢樣1/3係你今日食嘅嘢。所以你要諗下，如果我要食嗰啲 protein，OK，我做一個 fist 係咁樣係20個 gram，about 差唔多20個 gram， 所以我要食咁多嘢係20個 gram， 所以我唔可以食飽啲粉，食飽啲飯，因為佢坐住我個肚腩。我要集中 ，OK， 我集中食嗰啲蛋白質先。第二，我集中食嗰啲 fibre。第三 ，OK， 加嗰啲 fat， 意思都係咁樣諗法嘅。你淨係你個目的。頭先你講到嗰個 fat， 你話 avocado， 即係譬如話我食早餐一嚿麵包，我攞 avocado 搽落去，嗰個 avocado 就係 fat。avocado 有 fat， 都有啲少少蛋白質，有少少 fibre， 但係大部分係 fat。係咪每一餐都應該食4個安士煲添？
你可以一餐係咁樣諗法，係三分一、三分一、三分一。如果你簡單咁樣諗法 ，or 你可以集中食 protein。Like for example，我運動嗰陣時，1個鐘頭之後，我集中食 protein 嘅。Yeah，so 你可以，但係你唔係全日需要個 protein 一次食晒喎，你係分開嚟食喎。分開嘅，唔係全日需要嘅 protein，你唔係一次食晒，因為一次食晒你可能吸收唔得咁多，所以你就分開嚟食。但係咧做完運動你要即刻食。所以你 divide，呀要 divide。呀，分開嚟食。分開3-4次一日，有時唔可以食咁多，但係 OK，唔係日日都可以咁樣成功嘅。但係如果你包4個安士肉，4個安士肉煙。你 what does she mean by allowed? She goes at my age I'm allowed only 4 ounces. Why does she ask me? 4 ounces Ounces of protein. no no， Ask me why. 點解你點解你咁諗咧？點解你咁樣諗限住？有時聽啲講座或者睇 TV 係咁樣講。你 OK？The question is, would I do myself any harm if I eat too much protein？ That's right. 即係我對自己會，如果我食太多蛋白質，會唔會對我有傷害咧？你係咁樣。我記得你係咁問啊嘛， Yeah. 我加埋佢係咁問。 So I answer her question that everything extreme is bad for us. Yeah. So that's why when she divides up, is good for us. But this is the ratios, 1 gram per pound. This is science. 呢個係 Do I get side effect from eating too much? Yes, you can have too much if your kidney Yeah. 有肝個問題 right? So you need to make sure you're also working nutritionist and the doctor to guide the protein. So not the doctor, the dietitian. Well, it depends on the doctor. Most doctors don't know anything. No. They know. Only I don't know. Sorry. Okay, but nutritionist, yeah. But maybe answer in German. It's just to say that, of 就 course, 乜嘢咧，太多都唔好㗎啦。太多都唔好。錢太多都唔好，雖然我唔知道，但係even money too much is not good. But I don't know. I just heard about it. 我都唔知道。所以咧就你知道呢個食幾多，你 Yeah. 可以食多啲冇緊要，但係 Yeah. 唔好以為食得好就食多啲係。其實好似維他命，你以為食得好，但係食咗維他命太多都唔得㗎，都會有實有。但係個階係你話俾我聽，我聽到超過4個 ounce 對我唔好，但係呢個唔係全部都係咁樣。For example，如果你有 kidney disease，你唔想食太多 protein，because 你個蛋白質唔 clear the kidney。But if you are building muscle，平時 no problem，kidney disease liver no problem，冇嗰個問題。1 gram per pound 起碼 minimum，你開始舉重越多越好，because 如果你唔食嗰啲蛋白質，完全都冇進步嘅，冇整嗰啲肌肉嘅，因為我哋而家超過30歲冇嗰個 growth 荷爾蒙，有一個好特別個荷爾蒙，細蚊仔佢長大嗰陣時，佢有個 growth hormone，所以佢細蚊仔開始大 puberty 嗰陣時嘅。但係佢超過18歲 ，especially 超過30歲，個荷爾蒙 drop down 冇晒，所以我哋要舉重。加上女人嗰個 estrogen 荷爾蒙50歲 dropping， 男人個 testosterone 荷爾蒙 dropping 50幾歲，所以個肌肉咁樣。呢個 growth hormone 啊 growth hormone。 Even the growth hormone uses quick more at night during sleep。所以咧你瞓覺好重要，因為增加你體重啊，增加你嗰個荷蒙叫咩？嗰個荷爾蒙，你出嚟。嗰個荷爾蒙通常係夜晚啦分泌出嚟嘅，所以你細佬哥你一定要佢瞓覺。如果你要快高長大咧，你就叫佢快啲瞓覺啦，乖乖啦。咁我哋都要瞓覺。即係我幾廿歲。Question.
then 呢個 collagen 咁我想問下你，我哋啲風濕骨痛嘅痛症，你有咩辦法令到我哋 release 啲 pain？都係一樣，都係都係一都係一樣，都係一樣。我舉一個例俾你知，我哋有個試驗啊，佢咧就喺100個人，呢100個人咧全部未曾有痛過，有背脊痛過嘅。咁佢去做個 MRI， 做咗 MRI 之後咧，原來呢100個人完全未有痛過嘅，有60% 嘅人，有60個人咧，佢個關節有變化嘅。咁啊，好似頭先我講，你個關節嘅變化咧，唔係完全痛嘅原因，因為佢哋變化係成日喺度㗎，唔變㗎。但係你個痛咧，有時痛多啲，有時痛少啲啊嘛，因為其他因素影響。咁如果你有關節炎，當然你個關節炎，譬如你有類風濕關節炎，如果你係發炎緊，係喺度發炎緊，嗰陣時咧可以用藥控制住。但係你個關節變形嗰啲痛咧，係要你自己控制，自己去做運動，自己去想清楚。所以越多啲肌肉啊，嗰個關節 support， 就咁樣啊，摩擦嗰啲關節係摩擦。如果你有風濕，明白？所以 even more， 所以第一，你個醫生同你或者有啲藥嗰啲，或者嗰啲 creatine、嗰啲 magnesium 食味嗰啲嘢係幫助冇咁痛，但係你要而家大啲舉重幫嗰啲肌肉嘅，係會幫助嘅，係個關節嘅。其實我而家係犯緊法嘅，因為我退咗休，我已經冇執照去行醫嘅。我可以睇下啦嚇，攬住你個係點？你有個 question， 你個問題係有2個人問題，嗱，我想知道佢話醫生話creatine咁好啦，咁佢喺食物之中點樣可以攞到creatine？係咪一定要食藥咧？So creatine 係個 supplement 嚟嘅。OK， so 我講出嚟呢個 creatine 係個 supplement 嚟嘅，你可以買一個好似嗰啲powder 入邊，你自己個身體都整出嚟嘅。So creatine 係你整出嚟，但係我越老嗰時更加食多啲，幫你個肌肉、幫你個頭腦好啲嘅。OK，so 佢哋研究係咁樣，10幾年都而家研究咁好嘅，所以 supplementation。加食多啲係幫多啲嘅，但係運動係最好。藥房同埋 Whole Foods 同埋 Choices 好多嗰啲地方都有個好平嘅50蚊一個 kilogram。游水你可以做自由式啦 ，powder，如果你唔識游咧，佢就喺水度行，喺個水浸到呢度。So, Dr. Sun. 我想請問咧，譬如我哋頭先你講話運動之前飲一杯嘢，喺運動之後又飲一杯嘢，我想知嗰杯嘢咧係混合果汁啦，抑或係有啲肉類喺度，或者有其他加落去咧？我想講咧，就係嗰啲果汁啊，係淨係糖嘅，果汁唔係對你咁好嘅。especially 如果你有糖尿病，果汁係唔係咁好，因為嗰個糖尿病 spiking 好快脆。最好係 for example 飲奶飲嗰啲 whey protein 嗰個 protein 蛋白質嗰啲 shake， 呢個最好，冇糖嗰啲嘢最好，所以佢好容易消化。Thank you。唔使。collagen powder。collagen 唔同嗰個蛋白質嗰個 powder。collagen for example 係幫你個皮膚，又幫你瞓覺。有啲女人如果你食 collagen 有啲幫助嗰個骨，但係唔係幫你個肌肉，因為嗰個 amino acid 唔同嘅。So whey isolate protein 蛋白質係個 powder 嚟。
collagen 都係個少少個 protein，但係唔同嘅，係一個皮膚同埋個骨之後就 whey protein。請問咧 creatine 咧喺個 lab blood test report 嗰度標明嗰個係咩？嗰個唔同，嗰個係個肝嗰個 lab test 嚟嘅，呢個唔同，嗰個食 creatine 唔係 creatinine，兩樣唔同嘅，係。我見有錄影咧，有冇可能我哋要攞個 copy by email 咁？我見有錄影喺度。publish 成個上網 publish， 所以你可以再學唔使用 email， 我會俾 Monica、俾 Angela 一個YouTube 嗰個 link。你好，我想問下你唔知點串嗰個買增加肌肉嗰個呢樣So creatine 我寫俾你，呢個係 CREATINE 10個 grams 每日，幫你預防雌外性同埋幫你肌肉明白 ？OK perfect。一隻雞蛋要幾多克？一隻雞空我雞蛋啊，雞蛋5個 gram 個蛋白質，一個蛋啊，或者個大 extra large 6個 gram。中文係乜嘢？咁我揾 translator 係肌酸，唔知啱唔啱啊？叫做肌酸。creatine 中文係 Monica 話係肌酸啊，係咪？淨係喺個飲奶飲水就所搞落去。So here. Oh, perfect. 哇，好啊！ So do you want to describe what you do? Do you want to describe? Do you want to describe? 其實唔錯嘅你佢而家係好自然嗰個活動嘅，呢個自然嘅膝頭 ，OK？ 但係佢痛，佢做到而家咧，佢做得幾？都係做到 ，and then 每個禮拜或者3次係咁樣 ，OK？ 5秒 ，OK 放低 ，and then 或者星期三10秒 ，OK 放低 ，and then 每個禮拜會進步咁樣嘅 ，and then 肌肉多啲嘅食物。我個照片就係咁樣。啲嘅都封實。佢就係錯，即係冇晒，佢話冇晒嗰個片。係，就冇晒嗰個片 ，exactly。骨摩擦骨，所以行落去好痛，骨摩擦骨，所以做大啲嗰啲肌肉，幫佢冇咁多摩擦嘅，呢個好重要。但你話舉重咧，我攞啲唔得重啲嘅嘢咧都同。So, what are you saying? So, 爸爸話佢摩擦，因為嗰個骨架好痛，痛骨。So I said we have to progressive load. Then she said lifting is also painful. So I said 物理治療，如果你有個物理治療幫你整一個 program 係最好。你做嗰啲嘢啦嚇，你話會痛啦，其實你可以減低你做嘅量。嗱，咁你唔知道點做咧？如果你揾一個物理治療師，個物理治療師咧就佢教你應該點做啦。但係睇呢度有冇人係家屬係物理治療師啊？冇，OK，咁我可以講啦。因為咧做物理，你揾個物理治療師咧，我覺得最好嘅物理師咧，佢見你嘅時候咧，第一就唔係第一句就問你邊度痛，
第一佢就問你，你有乜嘢你想做唔到，係咪啊？咁咧，但係好多物理治療師咧，淨係話問你邊度痛，可能俾你熱敷，就唔教你做運動添啊，你做，咁咧就要你每個禮拜翻嚟，一做就做6個月，一啲進步都冇。咁其實你要揾物理治療師，佢唔教你做運動，又唔問你想做嘢乜，仲要做啲嘢咪做唔到，要你睇多過1個月，你都冇進步，冇翻去睇。冇繼續，冇繼續，呢個冇用嘅。有時有啲人佢親戚或者先鬧鬼我話。知，但係呢個好重要，你個 advice 好重要，因為唔係佢做俾你，你要做出嚟。講來講去都要係啊，你要做出嚟。係你啊嘛，係你啊嘛，係你啊嘛。你會知道嘅 every week get a program， 整一個 program 嘅，然後每4個禮拜或者8個禮拜個 program 轉變更加會多啲肌肉嘅。我個膝頭哥都係咁樣嘅。都係咁樣嘅，好犀利嘅個摩擦。OK，so 踩單車會唔會好啲？踩單車係好過坐，但係踩單車有個唔好，係淨係喺呢個骨架咁樣。and 你直唔係每個3個 3D 咁樣乒乓咁樣，因為咁樣係摩擦都係好大摩擦。So 雖然係好過坐，但係如果淨係踩單車唔夠，會唔會整肌肉㗎？你要舉重，我用嗰啲 ropes 咁樣。慢跑係 OK， 如果你係跑你好慣跑嗰陣時 no problem。但係有啲人佢完全都冇行路，如果開始跑好收傷㗎。個骨架呢度同背脊同埋腳。你阿爸爸嗰2條繩啊，咁樣發咧，嗰個尾嗰個繩尾係固唔固定嘅？即係你發嗰2條繩咧，嗰個繩尾固唔固定嘅？還係一定要固定。喂，你頭先俾我10蚊唔啱喎。再俾你唔係你嗰條繩尾啦，嗰條繩你要揾個口，我就將條繩勾住喺棵樹，我勾住嗰個條穩陣，要穩定嘅，或者會跌到嘅。會唔會長肌肉？耍太極好㗎，因為耍太極幫你骨架冇咁 stiff， 你有個 flexibility 有喐嚟喐去，但係唔會幫你整肌肉㗎。但係做咗耍太極都好。唔會長肌肉。唔會幫你整肌肉㗎。我哋過咗超過30歲，要力量、要舉重、要抗力。如果係淨係耍太極咁，唔會幫你整肌肉。Thank you。各位，我哋今日嘅講座咧嚟到呢度咧就結束。不過結束之前咧，好多謝2位醫生Dr. Lau 同埋Dr. 曾嘅解釋。咁咧就希望大家係學到嗰啲嘢翻去咧就要認真去做淨係聽咧係唔夠嘅好咁仲有咧，我哋仲要多謝Monica 咧係安排呢個講座俾我哋咁仲有咧就我知道呢個講座咧係錄影咗，咁我哋有機會咧係重溫呢啲嘅資料多謝。今次嘅錄影咧係得到Dr. Lau 咧就係攞咗 permission 嚟影嘅，咁認得影各位嘅背後，咁所以唔需要簽嗰啲 consent form，但係咧佢今日嘅錄影咧會
俾個 copy 我哋，我會擺上我哋個群組嗰度，俾你哋隨時可以參考嘅。咁啊，仲有多謝。咁咧就預備咗啲英文嘅英文嘅講義。咁啊，如果有需要咧就攞啦。咁啊，另是咧阿 Doctor Lau 咧就有個診所嗰度，如果你需要嗰啲資料咧攞張卡。咁咧就係啦，慢慢翻去咁樣可以睇啦。我亦都可以放上我哋嘅群組嗰度，可以參考，唔需要成日袋喺個身啦。咁你可以打開個手機，可以隨時睇到嘅。仲有呢個咧送咗一排筆俾我哋，咁我哋咧諗住陣間各位走之前咧，一人攞一支嚟做留念啦。多謝Dr. Liu。